Hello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家居小知識啦。嗱，咁啊呢一個水龍頭咧就溝兒嘅。嗱，咁樣如果咁樣洗咧，經常性咁樣洗圍圈洗呢個星盤嘅時間咧，咁啊需要轉到呢個龍頭嘅。咁呢個龍頭咧，經常性轉佢咧，就會喺呢一個位好容易會爆裂嘅。呢個位，咁咧佢原裝咧就啤死咗嘅。嗱，呢個位衝出嚟嘅，用機器衝壓，咁啊條喉管咧就套咗入去呢一度，咁啊變相咧好容易轉得多咧，呢個位係爛嘅。咁我哋只需要咧買翻一個配翻一個代用嘅喉管。咁而家新款呢一隻咧就尼龍網喉嚟嘅，咁啊掹翻呢個嘢啦，配翻3分外瓦，呢一條活動喉就 O K 噶啦，擰翻落去，呢度擰出嚟，呢一度擰翻入去個快插掣就 O K 噶啦。咁啊呢一隻咧原裝咧就會呢一度容易出現問題嘅，冇得維修嘅，呢一隻一定要配嘅。咁啊配翻一條代用就可以噶啦。